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一個特別啲嘅 topic， 就係7年之癢啦。咁點解叫做7年之癢咧？咁其實就話說係咁嘅。我寫 blog 咧就由2009年8月開始，咁去到而家咧足足已經有7年嘅時間啦。咁當年咧其實我係有一堆大愛嘅。如果你 follow 開我咧，嗰陣時已經 follow 嘅話咧，你問我嘢咧，基本上我都係 recommend 嗰堆大愛俾你。咁但係事隔都有7年啦。年紀大咗啦，皮膚唔同咗啦，當中亦都用過咁多其他嘅產品咧，咁所以變咗我就好 interested 去睇下究竟如果而家嘅我用翻7年前嘅大愛嘅話咧，對佢哋嘅評價又會唔會有改變咧？我諗都應該有嘅，咁所以我就 inspire 做呢個 video 咧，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第一個品牌咧就想講下 SK-II 嘅產品先。咁 SK-II 咧當年我都用得好多嘅，其中有幾樣嘢咧都成為咗我嘅大愛嘅。其中一支咧就係呢個 SK-II 嘅 Facial Treatment Gentle Cleanser。咁我會擺翻啲名咧喺下邊嗰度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去及下個 info bar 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一支洗面膏嚟嘅，當年嗰個感覺咧就係驚為天人，哇！啲泡又綿啦，洗得乾淨啦，又唔乾啦，價錢又唔算好特別貴啦，即係300零蚊啦。咁我覺得 OK 嘅，同埋我係用得晒噶咯，當年啲嘢係，咁所以變咗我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去買翻呢支嘢嚟用咧，我唔肯定佢係咪有轉咗 formula， 定還是我想像嗰樣嘢咧同現實係唔同嘅。我發覺佢啲泡冇咁多泡喎，啲泡冇咁綿啦，係啦，跟住同埋咧洗完之後咧，我覺得都唔乾，但係又冇嗰種驚為天人嗰種感覺咯，同我當年我記得我中意佢嗰個感覺咧係已經爭好遠啦。咁我諗當中應該係我用過好多其他嘢啦，咁我覺得啦，以呢個 price point 嚟講咧，應該再做多少少嘢嘅可以，咁所以變咗咧。我覺得 OK 嘅。如果你想試嘅話咧，係可以試嘅。佢係洗得乾淨唔乾嘅。咁但係就唔好 expect 有啲咩明亮感啊，各樣嘢出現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佢嗰個效果咧係一支普通嘅洗面膏。跟住咧就到 SK-II 最出名嘅 Facial Treatment Mask 係啦，咁就係佢嗰隻。用28日嗰隻咧，我當年細個係聽就係連續敷28日，咁大家譬如係做新娘啊嗰啲咧，都會係去買呢個 mask 嘅。咁當然啦，當年係冇咁多 choice 啦。咁嗱，其實咧呢一盒嘢咧，我又唔可以話我係7年後先再用嘅。當年我用好多啦，咁其實當中呢7年咧，我都枕住咧有一盒咧係喺屋企嘅，不過用嘅程度係慢好多咁解啫。係我皮膚好 shit 嘅日子咧，我就會用啦。咁嗱，其實當年我用呢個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好驚為天人㗎，都係就係覺得佢哇又保濕啦，又明亮啦，又潤啦，跟住後尾係真係咧唔同咗㗎喎，跟住個效果咧 last 到3、4日㗎喎咁樣。咁我而家用翻咧，我個感覺都係冇變嘅。我覺得咧 SK-II 最值得買咧係佢呢個 facial treatment mask， 因為咧。如果你皮膚真係好 shit 嘅話咧，譬如係好乾啦，好暗沉啦，好似成日唔知點解鞋鞋地咁樣啦，咁其實你敷呢個咧，敷1、2張咧，都會見到有個效果㗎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其實係 all time favourite 嚟㗎呢一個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你想試 SK-II 嘅產品嘅話咧，不妨可以試咗佢哋呢個 facial treatment mask 先，因為當年咧以佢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其實係好貴嘅。咁但係又因為呢7年嚟啦，已經有好多牌子咧，佢哋嘅 mask 咧都亦都去到咁嘅價錢啦。咁我覺得所以如果而家睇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又唔算特別誇張咯。咁但係佢真係有效果嘅。咁當然啦。我從來都冇敷夠過28日啦，即係連續，因為我第一冇咁嘅心機啦，第二我覺得有啲誇張啦，咁所以我係冇連續敷過28日嘅，我只不過就係急救嘅形式咯。如果皮膚真係覺得好唔夠水啊，或者係要急救一下嘅話咧，我就會敷呢個 mask 啦。咁呢個係 all time favourite 嚟嘅。跟住咧就到佢哋嘅
SK-II Facial Treatment Clear Lotion， 咁呢個就係佢哋嘅 toner 嚟嘅。咁佢哋嘅 toner 咧就話可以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啦，就話可以貓落去角質啊，各樣咁樣啦，會令到皮膚明亮一啲嘅。唔知係咪我後生嘅皮膚同我老咗嘅皮膚好唔同咧？我當年都幾中意呢支嘢㗎，咁但係而家用翻嘅時候咧，覺得唔係好特別啫，係啦，唔係好特別啫。OK 嘅，即係抹完之後都有少少保濕啊。去唔去角質我就唔係好留意到咯。咁因為我冇抹到啲咩特別好污糟嘅嘢出嚟啦，所以去唔去角質我冇特別留意到。咁但係你話係咪明亮咗啊，或者真係好保濕呢？咁我覺得又唔算嘅。同我呢7年嚟試過嘅其他產品嚟講呢，我覺得有少少比下去嘅。咁所以變咗呢，我又唔會特別 recommend 大家去試呢一個 treatment clear lotion 啦。咁另外呢，當然唔少得佢神仙水啦，係咪？神仙水係啦，我呢支咧就係160ml 個 size 嚟嘅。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 size 啦。如果你想試嘅話咧，我真係建議買支細啲嘅 size 咧去試咗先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先買大 size 咧都未遲嘅。當年我用呢個，我覺得哇好保濕啊！哇真係好正喎，拍下咁樣，真係脹卜卜㗎塊面，拍完之後。有呢啲感覺嘅，係啦，就係佢廣告講嗰啲感覺嘅。咁但係我買咗支新嘅翻嚟，都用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咧，我又覺得係保濕咯，係保濕咯。咁但係有冇當年咁覺得皮膚脹卜卜啊嗰啲咁樣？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廿幾歲點樣皮膚都係脹卜卜㗎啦，都唔知係咪自己錯覺啦嗰陣時。不過 anyway 啦。咁我覺得係保濕嘅，舒服嘅，係舒服嘅，即係譬如有時覺得好乾嘅時候咧，攞嚟拍下咧係舒服嘅。咁佢陣味都依然係咁強烈咯，係啊，我覺得你用 SK-II 嘅產品咧，尤其是神仙水咧，你要心理輔導一下自己先，就係佢陣味係好強烈㗎。如果你對氣味係有啲敏感嘅話咧，即係你唔中意啲味咁勁嘅話咧，咁我覺得 no， 係啦。咁你問我有冇佢其他講到嗰啲 function 咁勁抽，即係譬如話毛孔又收細啊，又會令到皮膚晶瑩剔透啲啊咁樣，咁我就見唔到嘅，係啦，我就見唔到嘅，我就係淨係覺得保濕咗咯。咁如果淨係覺得保濕咗，係咪 worth 咁嘅價錢呢？係啦，大家可以自己去諗下啦，係啦，我唔 comment 啦，大家自己可以去諗下啦，因為價錢同值唔值呢兩樣嘢咧，其實係好個人嘅。咁你問我，如果佢淨係保濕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唔係特別要即刻大家飛撲出去買嗰種咯。跟住去到 IPSA 呢個牌子啦，因為 SK-II 咧我就買咗4樣嘢翻嚟同大家講啫，因為係我最記得嗰4樣嘢嚟嘅。咁而 IPSA 咧我就買咗呢2樣，其實我仲想買佢其他少少嘢嘅，不過冇貨，咁所以變咗咧就遲啲。如果係我想再做個 update on 其他 product 嘅話咧，我再到時做個 update 啦。咁咧 IPSA 當年都係我其中一個好勁嘅 favorite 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呢度咧就有一支 Me Preparing Lotion 2，咁呢支咧亦都係可以去咗角質啦，我諗有少少保濕添嘅。咁就係一個 toner 啦，跟住呢一邊咧我就有佢嗰支叫做，突然之間唔記得咗佢。我擺翻個名喺下邊啦，佢哋嗰個 Me No.2 嗰個 Metabolizer 咁上下嘅嘢啦，係啦，點解冇英文名嘅？化妝液係啦 ，IPSA 嘅 Me Regular 2嘅。咁咧用法就係用咗呢個先啦，去咗啲角質啦，做咗一個保濕嘅底先啦，跟住再用呢個咧泵上個棉花嗰度，係啦 cotton pad 嗰度，跟住係全面抹嘅，就唔係用手搽嘅，係泵上個棉花嗰度抹咧，咁佢就話可以均勻啲啦，同埋嗰個份量咧控制得就好啲咁啦。嗱，呢2樣嘢到今時今日咧，我都係 recommend 嘅。當年係我嘅大愛嚟㗎，我應該用過有2-3支呢個添㗎啦，當年。咁嗱，我覺得咧呢一支咧 Me Preparing Lotion 2咧其實係幾好，佢有1同2嘅。咁我諗1係清爽啲，2係滋潤啲啩，係啦。咁我都唔係太熟佢啲嘢啦，而家少刨。咁嗱，
你哋可以去問翻 BA 啦，如果你有興趣嘅話。咁呢支咧，我覺得抹落去咧係舒服嘅，睇到係有個 difference 嘅保濕嘅，同埋係抹完之後咧，你感覺上咧好似毛孔都乾淨埋咁樣咯。咁當然唔係啦，佢唔係 deep cleansing mask，但係你知道講咩啦？抹完之後好似覺得啲毛孔都乾淨埋咁樣咯，係純粹一個感覺嚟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呢支 so far 係幾好用嘅。咁跟住咧，到呢個啦，呢個我覺得如果你係好乾嘅皮膚咧，咁啊當然未必啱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好潮濕嘅日子，你唔中意立嘅，咁我覺得呢個咧未必係 good choice，因為咧佢泵完落棉花嗰度咧，你抹面咧抹完之後咧，皮膚好 soft 啦，見到保濕啦，跟住唔會黐立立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到而家嚟講咧，我都會 recommend 呢兩個產品嘅。咁我覺得如果呢一個咧就油性 combination skin， 因為佢有唔同嘅 number 去俾唔同嘅人嘅膚質去選擇嘅，咁所以變咗你可以選擇翻一個啱你嘅。但係如果係秋冬嚟講咧，或者乾啲嘅皮膚嚟講咧，我覺得 ISA 呢一款咧都唔夠嘅。跟住就到 Aesop 呢個牌子啦，就係一個澳洲嘅牌子嚟嘅。咁當年咧，淨係 Joyce Beauty 先有得賣，係啊，都好耐之前㗎啦。Joyce Beauty 先有得賣，我都用過好多佢哋嘅產品嘅。咁不如我哋由 Deep Cleansing Mask 開始講起先啦。我後生嗰陣時咧，就特別中意佢呢個 Primrose Facial Cleansing Mask， 就係一樽嘅。咁佢呢一個係細 size， 佢有一個大 size 啲嘅。咁我開一開蓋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深層清潔面膜係啦，咁呢一個咧，當年我用咧，我係覺得中意佢啲咩咧？夠乾淨，唔乾，呢兩樣嘢嘅啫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而家呢一刻去 revisit 呢一個 mask 嘅時候咧，因為我老咗啦年紀，所以我覺得好乾。係啊，過完水之後好乾，乾到係掹掹緊，同埋有啲咧，好似吉吉地咁樣咯，係啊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總括而言咧，如果你係 oily skin 油性嘅皮膚，我覺得 OK 嘅，係啦，我覺得 OK 嘅。你應該冇我感覺上咁乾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 combination skin 偏 dry 或者 dry skin 嘅話咧，就唔好用呢一個啦，係啦，因為真係乾到飛起。咁咧，如果你係 combination dry skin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選擇呢一個。呢一個咧，當年我都係用咗好多條格，係啦，就係佢哋嘅 Parsley Seed Mask， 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俾 dry skin 嘅深層清潔面膜啦。咁其實你擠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亦都係泥咁嘅樣嘅，都係咁嘅色嘅，係啦，泥咁嘅樣嘅。但係你擠出嚟嘅時候咧，somehow咧呢個 texture 咧，就冇呢一揸嗰個 texture 咧咁乾身嘅。呢一個甚至乎我覺得啦嚇，佢好似有少少油份喺度嘅，好容易推得開，亦都薄薄地一浸咧，其實已經 OK 㗎。不過都係睇唔到皮膚為準啦嚇，唔好太薄嗰啲嘢，尤其是敷 Deep Cleansing Mask 唔好敷得太薄，因為冇效嘅，所以易睇唔到皮膚為準啦。咁咧，我用呢個咧，我就覺得OK 係啦。remind 到我點解當年咁中意佢啦，因為咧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都好搽啦，因為佢好容易可以 spread 開成塊面啦，跟住佢乾完之後過水咧，過完水之後係唔會覺得乾嘅，同埋我覺得清潔度 OK 啦。清潔度 OK， 咁同埋嗰個明亮感咧有嘅，即係你敷完之後咧，過完水咧，你發現嗰個皮膚除咗乾淨咗之外咧，另外都有一個明亮感嘅，同我當年記得嘅感覺咧係相類似嘅。因為我之前咧，當年我就係試呢個先。跟住我記得咧，到中間嘅時段咧，咁我去買呢個嘅時候咧，咁個女仔就問我，其實你係咪 dry skin？dry skin 不如用呢個。跟住我後期係轉咗用呢個嘅。咁其實我記得兩個都係大愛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問我嘅話咧，oily skin 我會 recommend 呢一個 ，dry skin 我就會 recommend 呢一個。即係如果你偏乾嘅話，我就覺得呢一個咧就冇咁乾身會好啲啦。另外，當年有一支洗面嘅產品 from Aesop 咧，我都係好中意嘅，就係佢哋嘅 Fabulous Face Cleanser。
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冇乜譜嘅 face cleanser 嚟嘅。咁當年咧我中意佢咧就係覺得洗完唔乾啦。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係純粹中意佢洗完唔乾咯。當年就咁嗱，而家我再 revisit 呢一支嘢，第一，我唔記得咗原來佢個味好勁嘅，因為我估佢有啲精油喺入邊咧，所以咧佢嘅香味啊係勁過我之前用咁多隻洗面產品，咁所以變咗又係睇你個人喜好啦。如果你好唔中意有好勁香味嘅嘢咧，呢個未必啱。雖然佢天然都好啦，即係都係咁講啦，香味係好個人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 mind 嘅話咧，我都建議咧你喺鋪頭嗰度試咗先。咁如果你係覺得陣味 OK 嘅話咧，咁你先至用佢都未遲，因為我覺得有都幾攻鼻下嘅，係啦，香度係攻鼻嘅，係勁嘅嗰陣味。咁嗱。但係如果以佢功效嚟講咧，我覺得我而家用呢支嘢咧，比我當年咧睇到有個 difference， 就係佢都係冇乜泡，都係洗得乾淨唔乾一樣嘅呢啲感覺係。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洗完之後咧，我發覺塊面嘅皮膚咧係又嫩咗，係啦，又嫩咗 soft 咗嘅，係你好明顯睇到咧咦摸落去咦？少少滑，但係個皮膚個感覺上係細緻嘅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都幾 surprise with 呢一個 function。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我都會 recommend 俾你。咁我覺得呢支嘢其實就因為佢冇乜泡啦，咁所以變咗睇你個人喜好啦。因為我知道有啲人咧就中意好勁泡嘅洗面膏，咁但係呢支就冇乜泡。咁我覺得佢 most skin type 都可以咯，因為其實佢唔立㗎。洗完之後冇一陣嘢。乾淨嘅唔立嘅，所以其實我覺得 most skin type 咧都可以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不妨去 𥄫 下。哇！另外呢支係緊要咯，我之前咧真係唔知用咗幾多支啦，呢個已經。呢個就係佢哋嘅 Aesop Oil Free Facial Hydrating Serum。咁你知啦，7年前冇咁多咩 B5 啊。玻尿酸啊，什麼俾你揀噶嘛？咁嗰陣時咧就覺得呢支嘢咧好抵用，因為當年我記得係唔知340蚊嘅啫。我而家查翻幾多錢，我擺翻喺個 info 包度。100 ml 喎，係咪好抵用先？咁所以變咗咧，當年係因為佢抵用咧，而我覺得佢嘅效果 OK 啦，保濕啫嘛，咁 OK 啦，咁亦都冇咁多 choice 嘅情況底下咧，我係用咗好多支啊嗰陣時，係啦，係 keep 住回購嘅，當年係。咁嗱，去到而家呢一個 moment 咧，我用過咁多唔知乜乜物物嗰啲保濕精華素咧，去再 revisit 呢支嘢嘅時候咧。我就覺得，咦？點解佢個 texture 咁厚嘅？係啊，一擠落手嘅時候咧，推開捽上面咧，喺個手度開始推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覺得佢係好厚身。係啦，雖然佢係 oil free， 但係 somewhat 佢個 texture 係好厚身嘅。咁跟住咧，推咗落塊面之後咧，真係要等一段時間等佢吸嘅，就唔係話你可能搽完啲 B5 或者嗰啲咩玻尿酸嗰啲嘢咧，咪薄身嘅。咁你搽完之後，其實你可能出個廳篤兩下 iPad， 跟住已經吸咗㗎啦。咁呢個咧，somewhat我係要睇15分鐘電視嗰種先至吸咗嘅。咁吸咗之後咧，我又覺得唔立嘅，係啦，係搽上去嗰嘢覺得厚。咁吸咗之後唔立，保濕都唔錯嘅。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好迷戀嗰種感覺咧？又唔係，因為我覺得而家我用咗咁多其他嘢之後咧，我發覺其他嘢嘅 texture 我係比較 prefer 嘅。係啦，我係比較 prefer 嘅。咁同埋我用咗呢支嘢大概1個禮拜到啦，我覺得保濕效果 OK 咯。但係你話係咪去到哇真係好保濕啊？咁就唔係咯，就唔係咯。咁我覺得我查翻幾多錢先。咁我覺得如果係抵買嘅話咧，咁大家皮膚冇乜事冇乜乾，純粹攞嚟 upkeep 住個保濕嘅話係 OK 嘅，係 OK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嘅皮膚本身可能係好乾啦，或者係乾到開始上敏感嗰啲咧，呢個咧就未必幫到你啦。我覺得真係要皮膚冇事冇乾嗰陣時咧，去用咧就當一個 maintenance 咁樣咧係 OK 嘅。
另外最後一個產品啦，就係 Aesop 嘅 Rose Hair and Scalp Moisturizing Mask。咁呢支咧，其實你幾個 video 之前咧都見過我咧揸住嗰支 tube 咧喺度講緊，佢有大 size 同細 size。咁我回購咗大 size 係啦，因為之前我都用完支細 size 噶啦。咁試完講下古仔先，呢一個 hair mask 咧係連頭皮都可以用得到嘅。頭皮同頭髮可以一齊搽嘅，咁就你洗完個頭 towel dry， 跟住後尾咧就搽上去頭皮同埋頭髮嗰度，跟住等佢半個鐘頭啦，就可以去過水咁樣啦。咁基本上就做完㗎啦嗰件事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懶啲，我就當佢係一個護髮素，咁我就間住我其他嘅 hair mask 咧，當佢係一個護髮素。咁當年我用呢個嘅時候咧，覺得好貴得嚟咧。係幾好㗎，係幾好㗎，係令到啲頭髮 soft 啲啦。即係如果你啲頭髮係好傷，當然佢唔可以起死回生啦。咁但係好咗嘅，係好咗嘅。咁同埋我覺得用得落頭皮可以護理埋個頭皮，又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咯。咁我當年都好中意呢支嘢，第一佢香啦，第二我見到有效果啦，第三令到啲頭髮滑啲得嚟咧，就唔會張住黐密密咁樣嘅，因為佢個質地都輕身。咁咧，跟住我用完之後啦，因為佢好貴啊嘛，咁我啲頭髮冇乜嘢，咁我就冇理呢件事啦。但係我一路都記得我係好中意佢嘅。咁直至我去漂咗3次個頭之後咧，咁我 in desperate need of hair mask， 咁所以我就去手刮一堆 hair mask 咁樣啦，咁啊買翻佢。當時我係買咗支裝細支裝嘅，咁我用完之後我就覺得。真係有幾好喎咁又真係好咗啲㗎喎，即係起碼冇咁叉開啊，起碼即係梳頭嘅時候即係冇咁沙沙聲啊咁樣咯。咁係見到佢有少少效果嘅。咁跟住到我去做呢個 video 啦，咁我又用完嗰支嘢啦嘛，跟住我一定要回購呢個，因為我記得佢係 good choice 嚟嘅。咁變咗咧。我而家嘅 comment 咧同當年嘅 comment 係一樣嘅，我都係好中意佢嘅。我覺得佢係少數 mask 係可以用埋喺頭皮嗰度，即係如果你頭皮好 dry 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你可以用呢個敷埋喺頭皮嗰度，咁令到嗰啲 dryness 減少咯。咁同埋令到啲髮質咧係好咗，而唔會張住黐密密咁樣嘅。咁所以咧。呢個 hair mask 咧，我而家嘅 comment 咧同我以前嘅 comment 咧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咁 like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又已經分享完咧我7年前嘅大愛同埋7年後嘅感覺啦。咁希望大家 enjoy 今個簡而清嘅 video。咁其實我每一個禮拜做2個 video 㗎，就係禮拜2同禮拜4朝頭早9點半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去 subscribe。希望下次見到你啦，拜拜。因為我係未洗，係啦。咁點解未洗呢？其實我有諗過洗完先至同大家分享，咁但係我又怕大家質疑我